Hello，大家好，我係詩詩啊，今日帶大家嚟到深圳嘅萬象城。平時咧食中西菜就食得多啦，今次同大家試下西班牙菜，睇下有幾特別，同埋睇下有幾好食。咁咧喺啲餸未嚟嘅時候咧，佢哋都會有呢個餐前包嘅。咁我試下呢個餐前包係唔好食先。好得意啊！但我覺得有啲小朋友口味嘅係甜甜地咁樣咯。其實佢有一啲粒粒啦，可能係一啲 nuts 嗰啲嚟。但係我覺得幾香㗎喎，幾特別，我覺得個味道。好，佢嚟咗呢一個啦，鷹嘴豆同埋呢個番茄醬，咁啊因為係包嘅，同埋有少少咧呢個酸奶咁啊，咁少少啦，可以試咗先。好，而家就試下有冇食呢個。佢個包真係好脆啊，我覺得。我成日覺得嗰啲鷹嘴豆咧會好硬，同埋咧佢唔係嗰啲鷹嘴豆好有嗰啲豆嘅味啊，佢係俾嗰種番茄醬嗰種味道咧有少少掩蓋咗，食到係好大陣都係嗰個番茄醬嘅味，同埋啲香草啊。但係野味嘅威呢個都整體嚟講應該好食嘅。好，我哋第二個送咗你啦。可能係西班牙菜啊，佢嗰個醬料係好濃郁嘅嗰種香草嘅味，佢會掩蓋咗咧嗰啲鷹嘴豆嘅味道喎。好啦，跟住咧嚟緊咧就試呢個西班牙蒜香口菇咁樣嘅，佢有啲蒜蓉蒜片喺上面啦，咁我聞落去都幾香。啱，點咗啲汁先，熱辣啊呢個。嗰啲蒜片咧，好重蒜蓉味，佢係脆脆地嗰啲咯。係加好多塊蒜，我會覺得好味啲呢個。但係本身咧，因為我中意食菇粉類嘅嘢，我就覺得咧蘑菇係其中我嘅一個中意食嘅食物之一啦。覺得好味啊！咁可以咁就食咗粒啦，咁就係可以加多啲蒜片喺上面咯。嗰個層次感會豐富啲咯，你會見到一咬落去就係啲蒜咧，實好爽爽地咁樣，跟住就食到有少少爆汁嘅蘑菇感咯。可能啱啱熱辣辣嚟咧，佢係 juicy 嘅，好多汁嘅，同埋嗰個菇都幾滑嘅。咁啊好味！喂，呢個安格斯牛辣條嘅呢個番茄燉薯仔嚟啦，呢個我比較期待嘅，因為我本身係一個食肉獸嚟嘅。同埋薯仔啊，同蘿蔔一樣，我都係好中意嘅嘢。咁我而家試下放咗喺包嗰度食先啦，咁睇下嗰個味道如何先。因為咧牛辣條我覺得好難煮，比較厚咧，即係會係驚韌咯。咁我而家放上去先。咁或者會陣間試一次冇包嘅時候，會唔會好食啲？我呢個好有回憶嘅味道咧，大家有冇飲過好似嗰啲乜牌子嘅呢個乜寶嗰啲罐頭湯嘅嗰種羅宋湯嘅嗰嚿肉咯？係好似個感覺，嗰個味道真係好似，係啊。同埋我覺得許冠文個包都好食嘅，佢都係脆脆地咁樣咯。但係我只可以講呢個係一個好回憶嘅味道，但係佢唔係難食㗎，好味嘅都，即係起碼佢啲肉咧。係真係一絲絲睇得到㗎，即係佢會咬得開咯，佢唔會係真係去到好爛啦，又唔會話好硬咯，好鹹咯，所以呢個 OK。咁咧牛辣條多數都會有少少好似啲筋位啊咁樣啦，咁我而家就咁食呢一嚿，咁佢都咬得開，好腍㗎，同埋佢係好有牛肉味咯，同埋咧佢應該係燉咗好耐，燉到咧好軟熟㗎。今次揀咗呢個口味咧，係呢個青醬雞肉。佢呢個有好多款式噶，咁我哋揀其中一個啦。我見到都好靚嘅，你睇下，好 colourful 呢個。咁我哋試食下好唔好食先呢個。
佢嗰個青醬嗰個味咧係好濃郁噶。有冇朋友好中意食青醬嘅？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我都係一個好中意食呢個青醬嘅人咯。呢個青醬好好味啊！我係覺得嗰個青醬咧，佢係比較濃郁豐富啲。因為平時食嗰啲青醬好似好淡啊。呢個係推薦嘅。如果好中意食青醬嘅人咧，一定要去試呢個。個主角西班牙海鮮飯終於嚟啦！咁咧，店員咧就會為我哋去撈，會拌一下咁樣嘅，係啦。可以將你嗰翻。係，唔該。好啦，咁店員咧就幫我哋拌好咗啦。咁樣睇下，我覺得佢剪得碎碎地係幾好嘅，可以一口就食到啦。應該，咁我而家試下先。佢個汁幾特別㗎，我覺得個汁幾特別。我唯一咧唔中意係青豆咯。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唔中意食青豆嘅人。但係咧，佢嗰個汁嘅濃郁嘅程度咧，我睇落去係以為辣，係一啲都唔辣嘅。同埋咧，我覺得佢哋有一個溫馨提示咧係幾好噶。咁頭先咧，店員都有講過啦，佢話咧入邊咧係加咗呢個藏紅花嘅。咁樣而孕婦啊，有啲人係唔識用藏紅花啦，咁你就要提前同佢哋講，佢哋就會唔落呢個藏紅花。咁我發覺佢哋加咗藏紅花咧係幾獨特嘅嗰個味道，因為佢唔辣得嚟咧，佢係好濃郁，同埋咧佢啲海鮮好豐富啊，海鮮係好味，海鮮好鮮啊，啲味好鮮味啊。咁我陣間都會食埋隻蝦。哇，佢呢個蝦好大隻啊，你睇下嗰啲肉蝦。我忍唔住要食呢個蝦啦，海鮮。My favorite 啊，我都係好中意食海鮮噶。我唔客氣啊，將佢碎屍咗。哇，隻蝦好鮮甜，同埋啖啖肉噶喎呢個。頭先我哋叫嗰啲嘢食咧，兩個人咧就真係食到好飽啦。咁我哋睇下幾多錢先。我哋兩個人食358蚊啦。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嚟試下啦。我哋而家埋單先。至於有啲咩好食嘅店鋪咧，都可以留俾人聽啦。同埋記得 like 我哋 share 翻我哋片啦。下次見，拜拜。